今日試錄咗睇下整個溏心蛋，咁因為冇嗰啲座，即係可以手機架啦，咁所以錄出嚟咧好零零散散嘅，咁都睇住先啦。咁呢度咧，首先就係整咗嗰個浸個溏心蛋個汁先。咁嗰個溏心蛋個汁嘅比例就大約係個豉油係50g啦，然後就水就100g。然後仲有味淋係50g嘅，即係你大概就係味淋同豉油呢係1:1，然後就個水係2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如果你有條件嘅，咁你就加啲蒜頭啊、洋葱啊嗰啲去令到個味更加豐富咁樣嘅。咁啊，首先就要準備呢個日本蛋啦，水就大概喺呢個位度。咁就開大火將個水煲滾咗先。咁等個水滾之後呢，就將個火調細少少。咁等佢冇咁滾，然後呢，就將啲蛋落去。咁水呢，一定要沒過嗰啲蛋嘅，即係浸過個蛋咁樣啦。然後就保持一個水滾嘅狀態，就冚蓋。咁個火呢，我開大概就係中細火嘅，即係外圍有少少火咁樣，總之保持個滾。咁煮完之後就我好懶咁樣，所以呢，就直接係攞水喉水開凍水沖凍佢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就攞冰水，可能冰水會快啲咁。咁我就懶得準備，所以我就一路咁樣攞個水喉水一直沖佢大概分零鐘左右。咁佢就其實就會凍噶啦。咁期間就不斷將啲水倒咗去啦，然後就咁樣沖，好似我咁樣。咁你摸落去呢啲蛋凍就 OK 啦。然後咁樣搣出嚟嘅蛋呢，就會好容易搣啦，然後就都會搣得好靚，唔會岩岩殘殘咁樣。咁最緊要就係要喺水裏邊搣。我呢度單手操作就變得有啲理氣，因為冇個架喺度呢，變咗我一邊一手拎住一手就搣咁樣啦。咁但係你都見其實我單手搣呢，就唔會即係唔會搣爛個蛋啊定點樣嘅。你見啲殼呢係好容易咁樣就成塊咁樣，最後就會剝咗出嚟噶啦咁樣。你見成塊咁樣就出咗嚟啦。跟住然之後個蛋個表面都唔會話凹啦，個底會凹係因為個蛋本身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或者我敲個蛋殼嘅時候有啲用力。咁你見其實我其他剝出嚟嘅蛋呢，表面都靚靚仔仔嘅，係啦。跟住呢，就剝完之後呢，我會過一陣嗰啲可能自己飲用嘅水啦，然後就將佢掉落啲醬汁度。咁啲醬汁我可能準備得唔夠多，咁總之個份量就係豉油味淋即係豉油味淋係1份，然後水係2份咁樣。咁啊冚咗個蓋之後就可以擺落雪櫃過1晚，咁就食得噶啦。